變白嘅喎，我仲係咁樣都係唔好住啦，啊穩陣啲啦，食鬼完肚屙啊死啊！得㗎啦咩？得唔得啊？啊嗱，勁啊！啱先佢攞咗2碟生蠔，2大碟啊，呢度其中1碟嚟嘅。跟住咧食完咁鮮嘅打掂晒嘢啦，食下啲蝦喐㗎啦，真喐㗎。嗱，哇！我唔敢攞手嚟啦，哎呀！咁我哋話咁快咧過嚟嗱落個單整個炒冰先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咧係俾咗18蚊買咗個咩味啊？都係芒果啊！好正喎！椰子好正，你都俾咗錢啦，係嘛？唔係，我哋應該而家仲可以改嘅。哇！你睇呢班人走去排隊驗核酸咧，同埋排隊去銀行冇咁認真啊！個個喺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而家咧係晏晝嘅4點20分啦嚇。咁啊今日咧係星期六。咁啊上星期咧我哋咪同個女諗住去食嗰個煲仔粥嘅，咁佢食唔到，滿心歡喜啊！仲要第2日我哋又去順德食咗喎，所以佢要求今日一定要去食一次。咁依家咧我哋就一早過到嚟去食啦嚇，早啲入去啦。咁啊佢哋呢個食粥嘅地方咧係由朝頭早11點開工，做到夜晚黑11點嘅。咁咧中間咧應該係冇休息時間嘅嚇。咁啊而家去應該有位啊，同埋仲有佢嘅停車場都好大嘅。個老婆話咧，如果人太多，我哋去食雞煲啊，大把位，怕咩啊？係嘛？得啊，就佢啦，任揀添啊，啲位揀窗口位啫。我哋今次嚇入去咧，好話咁快，非常幸運地，我哋就入嚟揾到位啦嚇。呢個鐘數嚟咧係一個好明智嘅決定。而家淨係4點半咋。咁我哋咧刻意中午就唔好食咁飽啦，咁啊過嚟食呢個海鮮啊，都唔叫海鮮，亦都係叫粥底火鍋嘅。咁首先咧，佢哋嘅粥底係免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調料同埋餐具啊，即係呢一套嘢啦嚇，收4蚊雞一位啊，無論你食幾多都係咁噶啦。咁啊再嚟面前呢一堆咧就係我女攞咗嗰啲嘢啦。譬如話呢個應該係叫長盤，就10蚊雞嘅，有呢個貝啦。我就聽講過，其實呢個唔係叫扇貝，呢叫蝦魚貝，不過其實都好好食嘅嚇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牛肉啦，都係10蚊。咁啊再嚟就轉過嚟呢一邊，咧呢個金屬嘅盤啊係老婆攞嘅，呢度有4隻蝦。咁嗱，仲有呢份咧係個女攞嘅腸仔喎，佢中意食腸仔咁解嘅，細路女都係咁樣嘅，10蚊雞啊！再嚟呢個反而我覺得佢唔係好抵啦，不過佢中意點啦嚇，5蚊雞。咁話説呢個地方啊，呢個番禺總店咧，我同個老婆曾經喺應該1月份左右啦，好凍嗰陣咧就去過一次嘅。咁啊當時咧已經覺得唔錯噶啦嚇。咁但係嚟呢度咧一定要時間趁早啊！咁佢哋咧就去攞緊嗰啲調味料，等佢哋攞完調味料，我再去搞自己嗰啲調味。呢度攞嘢食咧就好趣致嘅，你係要攞個盤先嘅。咁啊喺呢度揀嘢食，嗱呢個譬如話呢啲長碟啦，就10蚊嘅，我哋又唔揀呢啲啦嚇。我咧就中意食嗰啲叫做呢個麵筋同埋豆卜嘅，呢個必須要攞一個啊！呢個麵筋呢一碟仔就好啲。咁啊再嚟腐竹我都 OK 嘅嚇，油炸鬼就不必啦，上次試過啦。好食還好食就唔使次次都食。咁啊仲有芫茜咧，我就唔攞住。仲有呢種菇好啊，呢種菇正喎嚇。不過等等先。哇，再嚟咧仲有10蚊一隻大閘蟹啊！你攞個碟裝就得㗎啦。唔食住，睇多陣先。睇埋呢邊啊，仲有好多貝類啦，呢啲都係10蚊雞嘅。呢個我都好中意，睇埋個雪櫃再講。同我哋上次去番禺見到嘅咧都差唔多嚇。譬如話有呢啲新鮮嘅黃骨魚咧，隔離呢種應該我估係嚟翻嚟啊，我唔知有冇搞錯。不過呢種嘢冰嘅。咁啊仲有9套魚啦，魷魚仔都 OK， 可以搞一個啊冇錯啦，嗰度係寫住泥鯭嘅。試下講魷魚仔啊！咁然之後咧，竟然諗唔到啊！10蚊雞仲有雞子嘅嗱雞子就唔好啦。再嚟10蚊雞仲有魷魚鬚啦，同埋上邊呢個應該我睇唔出係咩嘅。上邊仲有丸仔牛筋丸啊！嗱，咁至於呢個肥牛咧，睇上去賣相係幾好噶嚇。咁但係就因為個女已經攞咗啦，我要求佢一定要留一件俾我，我就唔攞啦。再嚟睇下呢度
呢度咧就啱先老婆講攞到個杯，我試下攞個帶子添，帶子。咁至於啤酒我就不必啦食住啲海鮮再飲啤酒咧，咁就好痛㗎你隻腳。擺低啲嘢，我哋等陣再攞整個配料啦，又同我哋去嗰啲咧潮州牛肉火鍋店差唔多嘅。咁啊有芝麻醬啦，隔離呢度咧係花生油啦。食火鍋梗係要整啲啊嘛，係嘛？之後咧呢度係有啲花生粒嘅，花生粒我唔落咁多啦輕輕有啲咧。呢兩個就核心啦呢啲蒜蓉咧係啱啱搞出嚟嘅佢哋講噶，啱先老婆嚟攞嘅時候都未有一啲米椒啦，同埋辣椒啦，呢啲係辣死人噶啦。咁最後再加埋少少葱，咁就大功告成。辣椒油咧我就唔落。佢哋咧已經喺度開緊餐啦呢個咧烚緊一個蝦係嘛？個蝦老咗咯，呢個帶子老啊！帶子變老係嘛？個帶子我攞嘅喎，真係啊！係咩？嗰個背咁仲有牛肉佢攞咗。咁正式開餐啦！個煲咧我就已經較到最大火，等佢滾咗先。滾咗之後咧就較翻最細火，咁樣咧就唔使等啲粥水整到啲嘢食好老啊嘛，係嘛？佢哋兩個咧已經整到啲嘢食好老啦，我見得到。我想試下呢個牛肉先啦。啱先咧，我見到佢啲工作人員整緊啊，我以為佢用機刨喎，原來咧將一張紙咁樣搣出嚟啊，咁都唔會好 hea 喎即係你話同去日本百貨超市嗰啲比，咁梗係有好大段距離㗎啦。呢個係無庸置疑，大佬10蚊雞係嘛？你想點啫？再嚟講下呢隻龜鵝㗎啦，就係呢個貝啦，都幾大隻喎，抵唔抵食啊？咁我未食，唔好講人哋話好唔好食啦。至少從呢個 size 睇上嚟抵食。個老婆教曉我啦，唔好錄咁耐喎。我呢隻擺我度先我先試下啲牛肉先啦，整件牛肉。呢件啊喂呢件一揼落去唔好跌大喐佢喎，因為咧個爐唔同話上星期嗰種始終佢都係一個電磁爐，就確實咧冇上次嗰啲恆溫咁樣嘅電磁爐咧，佢會一陣就熱一陣就唔熱㗎。呢個就係電磁爐比較唔好嘅地方。但係只要咧你唔心急咧，慢慢整係唔會搞到啲嘢過咗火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其實咧係可以整件麵筋落去啊，麵筋呢啲好容易把控火候啊嘛，係嘛？呢個正睇咗上下得喎得地喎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再整多件呢個唔係咁容易過火嘅，又係擺咗入煲底先。咁跟住攞起個牛肉，暫時睇上去咧對得起10蚊咯。咁跟住咧。呢啲肯定係冇咁好肉味㗎啦咁加啲蒜蓉就食個開心，最緊要開心啊嘛，係咪？呢個有煲，散咗啲春就有啲煲，呢個唔好食比想象中好可以食到。話咁快咧，牛肉已經俾佢攞晒，真係對得起呢個價錢。呢個可以再攞真係可以再攞。我都同個女去食過嗰啲好點講我唔敢亂講字都係食過嗰啲肥牛咧，真係唔係好掂咯。嗰啲自助餐咧，咁呢個 OK 真係 OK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唔係自助餐嚟㗎，呢個逐碟計嘅，撈勻啲醬先，即係好似嗰啲回轉壽司咁咧，逐碟計嘅。你滾過一次就得㗎啦。又到呢個應該就食得啦呢啲波咧又係一個海鮮粥底火鍋咧，又稱之為好老實講，上星期咧去順德人嗰度咧，佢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抵食嘅，但係咧就始終一碟單價咧，肯定係比呢度高㗎嘛。喺呢度咧，你可以有更多選擇，一碟有3隻、4隻，10蚊雞咁好容易出手㗎試多幾款有啲真係可能唔係好啱自己口味，咪攞少啲咯。有啲中意食嘅咪攞2碟咯，係嘛？試下呢個先，呢個應該熟啦我就中意咁食嘅。呢兜醬料咧，你就唔好話攞啲肉落去咁樣點。應該咧，我認為係咁嘅，你要分過嚟呢度，係嘛？如果你發現呢個碗底裏邊嗰啲料咧唔係好掂喎，
啲味亂晒咯喎，咪倒咗佢咯。好似食味料咁啊，其實唔係啊，佢啲味料都唔算係太重嘅。呢一個咧火候控制得好好啊，好爽，一啲都唔韌。呢個可以再落。跟住咧個女咧賞賜咗我一個芝士腸啊，呢啲咧就唔怕淥好耐嘅，咁啊擺住落去下邊先。咁啊呢個咧就仲需要啲時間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試下呢個成件等落去。嗱喺呢個時候咧，佢就喺度慢滾緊啊！下邊呢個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其實我係咪唔應該將個殼掟埋去咧？黐筋嘅，我連個殼都掟埋落去喎，唉！咁呢個背咧喺個樣就應該差唔多啦。再俾少少時間佢先。咁至於呢個咧咁樣軟賴賴就肯定食得啦，攤凍下先。到中間嗰個透明嘅。呢一部分咧已經開始變熟啦，中間呢部分咧要透明先得嘅，熟啲穩陣啲好。得㗎啦，你嗰個可能應該得㗎啦咩？穩陣啲好過啦，穩陣啲好過啦，咁我哋食完呢一輪咧，應該係咁嘅，再攞翻一啲可能啱先食過或者啱先未攞嗰啲嘢食，肉類為主，然之後咧就到蔬菜同埋再攞啲主食。咁因為呢個粥底咧睇上去好似唔係好結啊，可能會整個麵咁啊，嗰啲到時再講嚇。腸仔咧就應該都食得啦，就喺度攤下先。咁呢個咧，大家睇下個狀態啊，得唔得？應該都得啦，嚇。咁擺住喺度，我就唔好似上次咁懶醒啦。就等定啲落去先，心急啊！今次唔好心急，因為咧佢唔限時間㗎，佢唔會話限住你幾點鐘要走喎咁樣。試呢個腸仔先。芝士腸我都落辣椒㗎，有芫茜啊，不過要俾錢咯。芫茜要俾錢啊？好似5蚊雞好多嘅。即係芫茜又要俾5蚊。我啱先爭啲想攞嘅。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已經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客人仲未敷嘅。如果下次要嚟咧，其實應該5點鐘入席都 OK 嘅。講下個腸仔先 ，OK 嘅喎。佢外皮咧比我想象中要硬，但係裏邊咧係真係有芝士味嘅，係真有㗎。咁然之後咧嚟到呢個時刻咧，就第一個激動人心嘅時刻啦。就係呢個成件等落口啊！喂，點解你嗰個白晒，我仲未白晒嘅？喂，你個煲未滾啊？咁啊唔好再滾過。大家睇下老婆呢個烚到嗰個紅色嗰嚿肉咧紅晒嘅喎，我仲係變白嘅喎，我仲係咁樣，都係唔好住啦。穩陣啲啦，食鬼完肚屙啊死啊！得㗎啦咩？得唔得啊？個老婆堅持話得喎，咁我就試啦嚇。咁我就唔點醬料，試佢啊。會唔會呢部分最好食咧？好滑啊，好滑啊！正到不得了。呢部分咧好滑，同埋咧我都心急咗，應該再攤凍少少食。同埋最好咧，應該先食呢個先，而唔應該先食咗有辣椒味嗰啲嘢先。咁樣咧就品嚐唔到佢鮮味啊！但係咧一樣好滑嘅，好滑好滑。咁然之後咧，當你食完紅色呢部分嘅時候咧，就到呢個白色呢部分啦，一口過係嘛？唔好。好爽啊，好爽啊！大家睇下呢個狀態，啱啱過線，哇，滑到一啲渣都冇啊！跟住咧呢個時候咧又可以點少少提升下嗰啲味。稍嫌油落得少咗，真係可以再落啲再加少少油，呢個味道應該會更好。好好味，夾晒啲貨先。跟住咧食完咁鮮嘅打掂晒嘢，食下啲蝦肉㗎啦，真肉㗎。哇！我唔敢攞手嚟啦，哎呀！你睇佢想走喎，殘忍過頭，我唔俾大家睇啊，跟住咧食嚿麵筋過度，麵筋我唔同大家慢慢介紹嘅。好，喺我啱先咧去攞油嘅時候咧，呢隻蝦咧就已經烚熟咗啦。咁擺先，因為咧都幾熱嘅。咁接落嚟咧，我等件帶子落去啦帶子。上星期咧有觀眾提醒我你筷子一生熟要分開夾㗎，
咁咧，因為個煲係我自己嘅，所以咧就其實怕麻煩啫嚇。你係可以將呢個筷子頂落去，自己洗佢，咁就乾淨又衞生啦，係嘛？呢個帶子咧係要咁樣執落去喎，咁黐到咁實嘅咧嚇。其實係咪應該連殼落嘅咧？我諗咧，我撬唔開，連殼落啦，不如其實都洗得幾乾淨嘅，連殼落啦嚇，洗埋隻筷子。呢個時候咧就食蝦啦。嗱，我今次就醒目咗啦，將嗰啲米粒啊全部整翻落去先，同埋咧蝦咧就有上個星期嘅經驗咧，早啲食咁啊，因為慢慢咧佢始終米粒少都好啦，都係會有少少乾水嘅，啲乾水粒粥底咪少咯，咁你咪啲蝦咪全部整晒嗰啲米粒，咪冇咁方便咯。話咁難搣嘅隻蝦。嗱，通常咧以我一個剝蝦咁叻嘅人咧，都搣咁耐咧，其實講明嗰個道理就係好新鮮啦嚇。終於搞掂啊！有蝦膏嘅，睇下係咪先嚇？哦，蝦黃啫，跟住又點呢啲醬，新鮮。想走咯喎，你睇下。嗱，經過一段時間嘅醖釀咧，呢一個帶子咧就已經脫咗殼啦嚇。咁啊帶子咧我就想煮熟少少嘅，因為帶子煮熟啲咧佢都唔會話硬到好凄涼嘅。咁啊下邊咧仲有一個八爪魚，咁啊試埋呢隻帶子咧，我就應該係會去再攞啲嘢食嚇，睇下有冇啲啱啱新攞出嚟啊，又或者啱先試過比較好嘅可以再試下帶子先啊。帶子就試過啦，相比起啱先食嗰個貝咧，確實帶子就遜色好多啦。不過佢係有4隻嘅，啱先嗰個得2隻嘅啫，咁就係咁嘅區別啦。4隻㗎，呢個係啊，不過佢抵食啊，又相對好啲㗎咁點啲辣醬。咁通常咧你都係要先食唔辣嘅跟住再食辣醬，點咗嘅咁啊好食㗎。嚇！我1隻，2隻啫咩？我冇食過。係咩？1隻你2個。哦，原來得2隻嘅啫喎。哇！嗱，勁啊！啱先去攞咗2碟生蠔，2大碟啊！呢度係其中1碟嚟嘅。咁咧就仲有呢種15蚊1碟嘅俾個女食咗2嚿嘅大福餅啊！呢啲糯米糍啦嚇，呢個留待最後先，呢個擺埋一邊啦。咁再嚟仲有，譬如話黃牙白啊、牛肉丸啊呢啲，咁我就唔慢慢講啦，梗係食生蠔嘅。你睇下，係嘛？咁佢呢種生蠔咧就唔係我哋上星期去食到嗰種大殼嘅生蠔嘅，佢就剝咗殼嘅。咁啊呢啲就算你西朗市場攞都要幾錢隻啦？3蚊隻我估係。咁火咧，我哋已經生到尾二嗰檔噶啦，生蠔咧就喺度慢慢浸，慢慢浸，唔好似上次咁咧走咗去嘅。呢個狀態肯定未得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試下佢哋呢個糯米糍咧，食到亂晒龍啦！呢啲小朋友嘢，佢咧唔算好糯米嘅，都唔係喎，唔係糯米糍啊，咬過俾你睇啊！佢中間嗰啲咧係 cream 嚟㗎，唔係糯米糍嚟嘅。嚟到呢個狀態咧，生蠔似乎就食得啦。整個唔點醬嘅試先，喺尾呢度咬落去，好似未熟喎。等翻落去先。嗱，相信呢個狀態咧，應該就 OK 嘅啦應該就 OK 嘅啦。今日食得有啲心急啊真係唔係好似上星期咁咧，相對咁容易控制火，始終電磁爐咧係有佢嘅少少，就冇上星期嗰啲咁好嘅。上星期嗰啲咧真係好少會出現呢種情況，電磁爐嘅滾下唔滾下咧，我哋控制火候唔係咁叻嘅又，同埋有時候咧又自己又貪心咧，好味，熟啦今次，整多隻先，嗱呢個狀態等落去，呢隻嘢夠晒大嘅。經過漫長嘅等待咧，嗰個生蠔咧都係穩陣啲已經熟晒啦。咁然之後仲有喎，我夾唔翻添。仲有喎，我已經將啲牛肉丸落咗去啦，開始滾緊啲味。最後梗係最尾一個動作食粥啦。依家就食埋生蠔先。今次應該 OK 啦喎，生菜嗰個
跟住 OK， 同埋爆汁啊！咁依家咧就嚟到最後狀態啦，就好似上次咁，我哋準備將所有配料等晒落去滾粥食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個兜粥就已經滾緊啦，就進入最後一個狀態準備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竟然我發現仲有啲牛柏葉未食晒嘅，係啊，佢哋收埋唔俾我食喎，等我落埋落去啦，係嘛？咁啊再嚟，因為粥底咧係冇味㗎，冇味咧，佢哋係有啲鹽嘅，咁我哋係落少少，係啦，咁啊差唔多，等到最後呢個最精彩嘅時，經過一段時間嘅熬製啊，我呢個肉丸生蠔菜粥咁啊已經完成啦。咁啊上次咧經過上次嘅經驗就知道啦，原來咧你係要成兜攞出嚟，而唔係擺個碗仔度嘅。咁咪得啦，係嘛？不過當然啦，食得斯文啲都係擺落個碗仔分開嚟食啦。一方面咧咁樣啊攤凍好啲，第二方面咧其實為咗拍攝咧，其實咁樣都好嘅。好，試試啲粥底先。呢羹啲米少啲喎。哦，好鮮啊啲味。今次咧鹽我就落多咗啲咁多，但係反而仲鮮嗰啲味。咁啊上星期咧，因為有嗰啲油炸鬼啊，掂落去咧有另外一種感覺嚟嘅。因為上次咧蔬菜少啲，今次咧就唔知點解咁好彩啊嚇！因為佢哋咧有啲肉類咧下邊係有菜嘅，咁啊又慳翻幾蚊雞啊嘛。咁仲有試試肉丸啊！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喺英邊啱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咪講過，因為呢度單價相對比較低啊，就份量係少啲，咁你可以攞多啲唔同種類喎。咁上星期雖然好食，但係咧其實到湯底嗰一 part 咧，其實唔係我想象中咁精彩，反而今一集嚟到呢一度，因為啲你配料夠多啊，哇咩都有啊，懟晒落去4、5、6種味，煮出嚟咧嗰種味道咧完全唔同嘅喎。哇！佢肉丸好食啊！嗱，連菜都有2種係嘛？咁啊，如果你單一淨係講啲食物咧唔講單價嚇，係冇上次喺順德人食到嗰度咁精緻嘅。佢呢個蠔有圓殼啊，嗰啲蝦又攞啲竹籤捉住啊，呢度咧嗰啲蝦咧想偷走啊，啱先係新鮮係新鮮嘅，但係咧勝在啊呢度可以選多啲唔同嘅花款啊，有呢度好各有千秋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呢種牛肉丸啊！好啦，咁啊食完一輪粥啦嚇，再嚟我想筆啲下邊咧米多啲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嘅。咁佢哋啲米咧係確實係冇上星期我哋食到嗰啲咁結嘅，呢度偏稀少少係嘛？再嚟試下個粥啊嚇！咁啊呢兩隻生蠔咧已經俾我浸到老晒啦，就變成蠔豉啦。咁啊唔係蠔豉係亂噏嘅啫，蠔豉係曬出嚟嘅，唔係煮出嚟嘅。一樣都好鮮啊，不過係老咗少少啊。一樣咁好味。好，咁我哋係慢慢食啦，食完再同大家講我哋使咗幾多錢。Hello， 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暢食嚇，中意邊碟攞邊碟，食到飽晒為止。最尾埋單3個人係183蚊嘅。咁我重新講過個價錢咧，啱先搞錯咗。原啲啊蚊冇錯嘅。不鏽鋼嗰種咧長碟咧係10蚊一碟，最尾黃色嗰種咧即係擺嗰個背嗰款咧係13蚊一碟。咁啊總合過嚟價錢都好經濟實惠啊嚇！3個人人均消費60蚊。好，咁啊我哋係食飽飽啦。有幾個建議嘅。首先咧佢始終啊冇順德人嗰啲做咁奄尖，佢就會中意俾客人隨便你中意點都得嘅。咁我咧溝個醬料咧就落得辣多咗啲。上星期咧順德人嗰度咧就唔俾辣你嘅嚇，你最好唔好食辣啲，要跟我方法食啊！我係咁理解啊嚇，我係咁理解啊，真係㗎。咁呢度咧就你中意點都得，你中意點都得，整到辣。事實上我自己嘅問題咧就較得辣咗啲嘅，有幾個地方咧都食唔到食物嘅原味。咁啊呢個我見解。第二就係順德人嗰度咧，佢係碟頭啊大啲啊，單價咧就高啲啲啊，咁啊其實性價比一樣嘅啫。但係咧你試得到嘅品種咧就寥寥幾款嘅3、4款嘅啫，就冇咁複合嗱，食到食物嘅原味。呢度咧更適合合家歡。即係你一枱嘢擺滿佢，你好似今日咁，我都唔知你自己食咗幾多碟啦，攞啦佢個女唔理㗎啦，咁樣都係180蚊。哇！嗰兜湯最尾好食啊，即係乜嘢味道都有嘅，正啊！
好啦，我哋依家去曉港食冰啊！個女次次嚟到都要食噶。呢個鐘數咧係幾點啊？6點鐘都未夠啊！我哋已經食完晚餐啦。係啊，我特登係朝頭早11點鐘到嗰陣飲咗個湯，留翻個肚嚟食呢個嘅。老婆話：喂，不如去沙園市場行行先啦。我都話唔好，一定要過嚟攞咗位。綜合睇到個時間咧，如果你去到5點半咧，基本上就冇位㗎啦，一定係要等㗎啦。好彩啲5點3啦，可能都仲有位啊。咁啊5點就好啲啊。咁啊好似我哋咁早啊，好似又早咗啲嘢。原先咧，我哋係諗住坐地鐵過去嘅。咁咧，綜合考慮過，其實就喺前邊嘅啫嘛，係嘛嗱？呢個咁高呢棟樓咪達標國際咯。咁行過去咪得咯，點解要坐地鐵咧？係咪？加之食飽飯行下都好。先我哋入嚟諗住買水嘅，我發現好平喎，佢哋啲嘢。咁啊個女中意咩都得㗎啦嚇。傻你啊！咁大一包。佢買啲咩？佢喺度諗緊呢個大薯片啊，唔好啊！呢啲食到你生瘡啊個口。呢個9個8喎。大包。我覺得唔好啦，睇下後邊嗰啲先啦。嗱，下邊呢度咧有卜卜星啦，又有呢個小妹妹啦，同埋呢個韓國嘅啦，韓國都有幾款口味，真係唔貴，有8個半。又有奧利奧啦，連麥維他都有啊。買過8個9。好啊，8個9係好抵買啊，真係。係咯。係啊，真抵買嘅呢個。嗱，連呢個呢個新款味啊，呢個5個8咋，佢唔食呢啲。佢喺度睇緊呢個配料表喎，烏魚果汁啊！咁你買啊？你拎咯喎！係100%。梗係啦。係咯。頭咩啊？不過佢冇調料嗰個。已經俾鬼佬收購咗啦嘛，好似係。鄭州嗰個咩？鄭州啊，係啊！瞬息萬變嘅廣州天氣啊！我哋一賣完出嚟咧，天色又變黑咗少少啦。不過唔緊要，繼續往曉港嗰個方向行，趁天黑之前。帶大家睇下廣州嘅日落都好喎，大家幾耐未睇過？呢個方向咧一路行過去嚟曉嗰個方向咯，即係美術學院嗰個方向啊！你隻貓瘦到，你隻貓瘦到，主人喺入邊嘅大佬。係啊，太瘦啦呢隻貓。摸下咯。佢屬於咧呢種模式嘅貓裏邊咧屬於瘦嘅，你睇下咪？個貓啊玩完人哋啦，而家繼續行啊嚇！喺呢度大概行過去15-16分鐘到啦，咁啊天色啊差唔多啱啱黑齊嘅啦。好，咁啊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明記啦。啱先又同我老婆講咗啦，下次一定要嚟，因為上次我直播咪經過呢度咯。係啊，講咗好多次啊，明記海鮮城。咁由天光行到天黑，我哋又嚟到美術學院門口。我哋喺前邊往右轉入去買炒冰食啊！今日嘅日落咧超級靚啊！我啱先咧影咗幾張相，咁啊會擺喺影片嘅後段嘅，請大家多多鑑賞。鑑於我咧並非一個攝影愛好者，甚至乎應該講係唔係好識嘅啫嚇，所以咧其實我對於攝影嘅審美水平咧其實係好低嘅，咁啊我啊覺得係好靚嘅嚇，所以有咩唔好嘅大家多多包涵。終於嚟到食炒冰嘅地方啦，咁我哋又唔好買咁多啦，寧願買大杯啲啊，就喺前邊嘅啫，睇下個老婆揀邊款啦。有椰子，一係試下椰子，想要咩？喺個女百般要求之下咧，我哋一切聽從佢嘅意見啦。去前邊嗰間，應該前邊都有椰子嘅，同埋呢個時候咧啲芒果其實應該唔係好利。試試椰子佢啦，但係芒果就最好食嘅。但係我哋次次都係食芒果，不如試下第啲味。哦嗱，原來係呢度。之前咧觀眾講過啊，話呢度咧有間書店，咁我成日都唔記得咗邊個位。原來就喺呢度啊，體育彩票呢度啊。咁至於我哋咧就喺度繼續等啦嚇，整個炒冰試試佢。睇個女選擇邊間啦，我係諗唔到咧，呢度已經變成小食一條街咯喎。咁啊，首先係2間炒冰嘅啦，同埋啱先我第一間見到嗰個又再開多間炒冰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呢邊咧順營小食咧，個老闆好死惡，但係啲嘢食好好食嗰度啦。咁啊呢度咧仲整埋嗰啲格仔餅啊，原來就喺呢度整緊啦。朱古力6蚊啊，芒果有6蚊啊，全部都係6蚊嘅喎。
好，咁我哋話咁快咧過嚟嗱落個單整個炒冰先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咧係俾咗18蚊買咗個咩味啊？都係芒果啊！好正喎！椰子好正，你都俾咗錢啦，係嘛？唔係，我哋應該而家仲可以改嘅，人哋都未做。我哋咧排到個 number 25號啊，跟住咧而家做到9號咯。其實可以試下椰子嘅喎。咁啊，趁排緊隊嘅時候咧，我哋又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大概又係1年之前曾經嚟過一次啊。呢度咧就又係啱先所講個老闆娘好死惡，但係啲嘢又好食嗰度咧。咁啊最好食，我覺得係應該係佢哋嘅芝麻糊嘅。咁啊仲有係糯米飯都好咧，就係呢個姨啦嚇。你千祈唔好激嬲佢啊！咁啊嘢你都冇得食噶，但係又好好食嘅喎，好抵死嘅。一碗一碗咁喺度滗嘅。你一定要好清晰、好準確咁講出你要食乜嘢，咁啊個老闆娘咧就唔做你生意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啲瀨粉都係唔錯嘅。如果咧我條脷咁鬼渣，你話要喺廣州揀2間食瀨粉嘅，咁梗係第一樽同埋零記啦，我覺得排第3咯。係喎。40蚊一大。係喎，嗱又有牛雜嘅喎。又有麻辣湯嘅喎，早知啱先唔可以食粥啦。咁啊唔係啊，粥都好食。哇！你睇呢班人走去排隊驗核酸咧，同埋排隊去銀行冇咁認真啊！嗰個喺度要格仔餅定係雞蛋仔啊？我諗咗好耐都未知。我哋要雞哦格仔餅。格仔餅有嗰啲花生醬。係，咁雞蛋仔冇嘅咩？雞蛋仔都有，就要加少少錢。哦，雞蛋仔都可以加醬。嗱，經濟實惠啊，6蚊雞嘅。咩話？買咗未啊？隔離炒緊冰喎，格仔餅嗰度食流沙，嗰度食。咦，乜都有啊！哇！食得不得了，好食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價錢又唔貴係咪？係。你冇講咗。好熱啊佢，你睇下，我幫佢拎啦。睇過。啱先咧，老細整緊嗰陣咧，我都走咗去。好啦，仲喺度等緊呢個炒冰嘅時候咧，我試下呢個啦。佢唔食啊？唔食㗎啦，咬咗好多㗎啦。好食啊！好食，同嗰邊比差唔多。差唔多啊，同我嗰間。啲餅皮淋咗啲啲咁多，不過呢個應該唔係好大分別嘅。呢度平好多喎。6蚊啫喎！哇！今日呢個美食之旅、小食之旅咧，就以呢杯芒果炒冰結束啦。諗嚟諗去都係要咗個芒果炒冰。其實咧，你食之前係應該攞住張紙巾喺手嘅。有時咧搞到一面都係。不過通常作為老豆嘅我咧，都係守尾門嘅嚇。剩低啲就係我嘅咁樣樣啦嚇。尾嗰啲咧冇乜冰啊，得翻水嗰啲咧，佢哋誒食得開心啲。不過咧有時候好彩喎，佢哋食到夠晒啦，咁剩低又會剩好多俾我嘅咯。咁好啦，真係今日嘅影片亦都要到此為止啦。佢哋仲喺度食緊，食剩咧先歸我嘅。我唔同大家慢慢點評，其實都食過好多次嘅啦。咁就係芒果味嘅沙冰咁大把嘅啫嚇。又有幾好食啫嚇，梗係呢度先有啫嘛，係嘛？第啲地方食唔到咁解啫嘛，都係。好啦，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